你唔使咁招積，請你翻譯國語俾我聽。我到而家我都未識翻譯。喺20年前我哋睇我啲港產片咧係讚嘅，而家我哋睇我哋好多港產片咧係彈嘅。一個就係港產片啊，香港片即係柴嘅。以前係欣賞嘅，以前冇一個唔係睇我哋香港片長大嘅。我哋以前拍嘅電影係唔需要諗到呢樣嘢，講咗粵語之後，我哋配咗國語，人哋都識晒上。但係因為中國嘅文化係唔一樣噶嘛。嗱，好簡單一樣嘢，我到而家我都未識翻譯，你唔使咁招積，請你翻譯國語俾我聽。你唔使咁招積，我遲啲整個結嘅你睇，你就係呢一句對白，你翻譯普通話俾我聽，唔簡單啫。你邊有招子啊？此就整個結嘅你睇。因為我唔使招積呢個嘢，由我啱啱拍電影我就開始諗呢個對白，呢個普通話點講？我諗到而家50幾年啦，都未諗得到。囂張，你冇咁囂張，同埋你冇咁招積。你話我俾聽，你聽入去以嗰個感覺有乜嘢唔一樣，就係唔一樣咯。即係所以我哋保護廣東話都要，因為你轉咗做第二個語言咧，你係譯唔到契弟呢兩個字嘅。我到今日都唔係好明契弟係點解嘅，坦白講嚇。總之你就覺得，如果你話嗰條友好契弟，咁佢真係好契弟嚟嘅。